每個人把聲音都好微弱，但係我哋希望可以集結得到眾人嘅聲音，好似小雨點落下雨聲嘅時候咧，綜合大啲嘅雨點擋風擋雨咯，遮下太陽咯。其實落大雨，嗰啲舊屋滲水，好淒涼噶，成晚唔使瞓啊，滲水揾個桶嚟裝啊咁。係居民嚟講咧，係因為嗰個環境嘅需要咧，而係作出一個加建嘅。香港政府話起公屋又好，居屋又好，都未起，有個解決房屋計劃。咁啲屋都未起，又去拆人啲屋啦。咁如果你拆咗我間屋，咁佢哋去住邊度咧？我哋又買唔起出面咁貴嘅樓。咁都希望即係政府喺外指引方面都可以加強翻佢即係個內容啦，同埋加強多啲嘅即係宣傳咯。呢一樣嘢係全香港市民都應該關注嘅事嚟㗎嘛。係可能有陣時有啲報章所講一啲新界係一啲冇知識啊，一啲文盲啊，即係一啲係好落後嘅地方。咁其實大家都是很和諧，都希望一些溫和的方法去反映給政府聽。小雨點的行動，為什麼我們取其名這麼有詩意呢？因為政府現在推出那個叫做僭建登記計劃，申報登記計劃，我們認為它是有一個法律上的問題。小雨點是什麼呢？每個人把聲音都很微弱，但是我們希望可以集結得到眾人的聲音，好像小雨點落下雨聲的時候，綜合大一點的雨點就變成一種大的聲音。第一個就是希望政府不要有選擇性的執法，因為這個登記制度純粹針對新界人而設立，我覺得是有選擇性的。第二就是在現時這個這樣的申報計劃，既然是有選擇性，亦都不公平，我們要將它馬上撤銷，或者要將它重新要改過它。第三就是按照現時有關那些過時的法例方面來講，應該要作一個審理和一個修改。現在的僭建物這個定義來講，實際上是太過兇猛，好像洪水猛獸一樣。所以現在那個所謂叫僭建登記計劃，是任何人士自己自願說簽了承認了說自己有犯法的話，那馬上就跌入這個陷阱。現在我們普遍見到在新界裡面那些屋宇有任何說現在被標籤成為僭建嗰啲，實際上係喺生活方面嚟講咧，好慣常見到，同埋佢哋有必要做個玻璃窗咧，圍住佢，唔好俾撇雨入，唔用啫。因為我啲舊屋會漏水啊，好淒涼噶，成晚唔使瞓啊，滲水揾個桶嚟裝啊咁。我本身就唔係居民嚟嘅，不過我就可以住。咁我哋住村屋咧，就係諗住出邊啲租櫃入去入邊住。你知道地方少啦，咁我哋搭個天棚，五啊三就咁都要我哋拆。咁你搭咗，你又要拆，你拆啲建築物又會鬆噶啦。咁啊仲麻煩。我曾經喺出邊住咧，真係佢政府唔拆人哋啲騎樓，唔拆成咧冇事。一拆就成個騎樓冧曬落，我睇住佢冧。起咗個五層咧，其實已經係起咗廿幾年啊嚇。咁其實我哋一家大細咧，其實根本就係唔夠住嘅，因為其實嗰度咧係住咗我哋幾兄弟，梗係好擔心啦。因為我哋又冇錢買樓，係咪先？咁如果你話而家啲仔女又大咯，咁如果你拆咗我間屋，咁佢哋去住邊度咧？我哋又買唔起出面咁貴嘅樓，咁我哋又申請唔到居屋、公屋。咁我作為一個專業嘅建築測量師嚟講咧，咁如果根據現行法例咧，就所有嘅即係建築工程啦，如果係涉及有嘅結構嘢，而又冇去向呢個屋宇署申報咧，就為之一個僭建嘅。嗱，譬如話天台一啲即係咩50%即係覆蓋面積嗰啲咁樣啦，其實明文都冇講話其實點樣係嗰個即係天面面積嘅。咁有啲人會即係話係咪計埋樓梯嗰方面啊？一個習慣做咗好耐嘅，突然間剁咗佢嘅，咁梗係過起曬槓㗎啦，定係？咁但係睇下可唔可以有啲嘅即係措施啊，或者制度，令到嗰樣嘢可以淡化，製造翻多啲社會和諧，凝聚翻個動力出嚟咯。咁咧就參加今次活動咧，就希望咧都想咧支持翻佢哋，就唔希望咧政府咧就強行咧就話我哋一啲加建的設施咧，變成僭建。我覺得我哋嗰啲只是一啲咧好基本的加建，而不影響到咧屋本身的結構嘅。僭建的定義其實講緊會影響翻屋的結構啊，可能會引申一啲外牆剝落啊，變成危樓啊呢啲咁嘅樣，影響到人身的安危，咁先叫為之僭建。但其實如果喺個天台上面做嗰個棚啊，呢啲其實根本就唔係僭建，只係一啲適宜嘅設施去做翻樣嘢嘅啫。咁呢啲嘢都係適宜嘅設施嚟嘅啫嘛。咁你話僭建物可能真係好危險，或者冧落嚟有
危險性的我才會覺得是僭建，是多數都是只是住村屋的朋友才會關注這個問題，但是住私人樓、都不會說怎樣跟我談這個問題，因為他覺得、都不是切身的問題，他覺得不關他事，但是其實這一樣東西是全香港市民都應該關注的事來的嘛。我的職業呢就主要是做一些、大廈的維修啦加改建工程，我所看呢那些村屋大部分都是天台上面加高了一層的，咁嗰一層咧就個覆蓋面積咧係超過 50% 嘅。咁至於喺呢一個現行制度下咧，我覺得個門檻都算係 set 得太高啦。大部分嘅村民咧都係唔能夠申報得到嘅。但係點解呢個政府係都要咁樣堅持啊？仲有呢個梁振英，我聽佢講，佢話淨係有一套法例，香港只係一套法例啊。點解佢呢套法例淨係要新界嘅村民登記，而市區香港九龍係唔需登記咧？但實上咧，我哋睇翻整個歷史嚟講咧，其實呢啲咁嘅建築物咧，其實就好久耐已經存在，而且咧係居民嚟講咧，係因為嗰個環境嘅需要咧，而係作出一個加建嘅。應該咧企出嚟咧，向政府爭取作出一個改革啦。啲村民咧同我哋講嘅嘢咧話：，哇！如果有嗰個拆。拆到幾時呢？香港政府話起公屋又好，居屋又好，都未起，有個解決房屋計劃。咁啲屋都未起，又去拆人啲屋啦。咁聽到拆屋嗰啲，啲老人家講咩呢？老人家就可以咁講，係詛咒個政府嘅，日日咁去詛咒噶啦。但我哋叫佢唔好詛咒，我哋去爭取，幫政府去傾談，希望政府理解我哋，咁去安慰啲老人家。但嗰啲老人家就好怕屋俾人拆咧，嗰啲子子孫孫冇屋住。今日我哋啲村民、全港九市民都好團結，參加呢個會，希望成功，令到我啲原居民咧就安居樂業。我哋好辛苦儲翻個錢嚟起屋俾啲仔仔女女，而家佢一單話拆，咁就拆，冇通知我哋，佢嗌我哋申報，何來點樣為之申報啊？申報咪即係我哋咪報告俾政府聽。咪早啲拆我哋嘅，太古嘅大態度咧就蠻不講理，就令啲五十年北兵啊嘛，你而家十幾年啫嘛回歸，你有咩可能搞到大大鑊噶？搞到我啲市民啊！希望佢唔好拆個鄰居民啲屋咯，希望佢拆咗成鏡漏水嘅住低啦，咁佢又冇個鬥啲拆民，係咪咁講啊？冇個鬥咪冇街兵咯，個細佬哥喺邊度瞓啊？一下子之間一句僭建就令到人哋覺得好似犯咗滔天大罪，並唔係嗰回事。呢啲生活上嘅點滴，我哋一定要體恤。希望個政府宣傳係體諒我哋下層階級生一個市民嗰個訴求咯，係咪？我哋唔係大有錢嘛，我哋叫做所謂僭建物嚟遮風擋雨，搭個棚遮下太陽，晾下衫咁啫嘛。即政府應該做一個諮詢。嚟嗰啲村民個個都係希望政府即係好誠心、好衷心咁聽我哋嗰個訴求咯，嚇！即係唔好拆我哋嗰啲屋咯。起一間屋真係有陣時要去借錢啊，或者要去乜嘢翻嚟先可以起到一間屋噶嘛。咁其實而家嚟講，我講我哋嘅細路仔咁都係第日日後結婚啊，都係喺翻呢一個位置嗰度住噶啦嘛。